咁而且我哋而家賣緊嘅一啲單位咧，都係望翻我哋湖景嘅。首期咧就係5萬蚊左右，贈送到一個全屋嘅大禮包。咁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長嘅，有差唔多8米咁長㗎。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卓信接安家頻道，我係主持人 Suki。今期咧 Suki 就帶大家嚟到咗中山坦洲嘅錦繡國際花城嘅。咁如果係之前有睇開 Suki 啲片啦，都知道 Suki 係特別中意呢個樓盤嘅。咁因為錦繡國際花城咧，佢已經喺坦洲呢度深耕咗差唔多15年嘅時間啦。咁而且咧，佢嘅環境啦，同埋呢個配套啦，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同埋非常之方便嘅。咁一個就係同埋我哋香港嘅朋友啦，如果係嚟到我哋錦繡國際花城咧，就從人工島出發嘅話咧，半粒鐘就已經可以嚟到呢個位置㗎啦。咁當然，如果你係去到坦洲，好似佳景康城啊，同埋中澳春城咧，其實用嘅時間係差唔多嘅，只不過係路程唔一樣。咁因為嚟到我哋呢個樓盤咧係全程高速嘅，而且就唔會塞車。咁我哋去到好似佳景康城啦，包括係春城同埋呢個金地世紀城啦，咁我哋呢邊嘅樓盤啦，就係要行翻我哋珠海南屏嘅一個呢個華發商都嗰邊嘅，咁係會有少少塞車，咁因為嗰邊嘅坦洲快線依家仲未完全整好啊嘛。OK， 咁我後邊呢度呢，就係錦繡國際花城嘅1期啦、2期啦、3期啦，包括而家我哋賣緊嘅呢個4期啦，就係我而家手指嘅位置綠色呢邊。佢呢度咧就係已經係封頂噶啦，咁交樓嘅話係今年嘅年底，係26年嘅年底就可以交樓啦，咁差唔多就爭少少裝修咁咯。咁而且我哋而家賣緊嘅一啲單位咧都係望翻我哋湖景嘅，咁我哋呢邊咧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啱先講到呢個人工島翻到嚟我哋錦繡國際花城啦，咁如果你係唔係自己揸車嘅朋友呢，我哋樓下呢都係有直通巴可以送你翻到去香港太子荃灣啦，包括係上翻到人工島都係有車可以送你過去嘅。咁我哋係每一區，即係每一期嘅樓下呢都有一個巴士站。即係可以喺樓下搭車去到中山嘅市區啊，包括係珠海嘅市區啊，咁同埋我哋2期嗰邊咧，仲有一個交通樞紐站，咁喺嗰邊都可以坐到好多車，可以去到中山市區，包括係我哋珠海嘅市區嘅。咁今期節目咧，帶大家就係睇翻我哋嘅一啲特價單位，4期4區嘅115平方嘅3房2廳2衛3個陽台，咁即係4房單位嚟嘅。咁圍到落嚟一口價單價係低至10,863蚊，咁 total 咧125萬就可以攞低啦。咁首期咧就係5萬蚊左右。OK， 咁事不宜遲，就唔講咁多啦。我哋依家咧就先同大家介紹下我哋115平方嘅單位。即將為你介紹嘅咧就係115平方嘅4房單位。OK， 咁跟住鏡頭我哋入嚟簡單咁睇睇先。咁因為呢個咧佢係一個創意示範單位啦，佢唔係一個準確嘅交樓標準嚟嘅。咁今期先同大家講下呢個戶型。咁一入門口咧，呢個指紋密碼鎖啦，包括呢個實木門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咁你睇到咩樣，到時候收到都係咩樣。咁入翻嚟鏡頭咧，可以睇下我哋呢度有塊紅色嘅呢個 KT 板喺呢度。咁到時候我哋係會贈送到一個全屋嘅大禮包清單喺呢度。咁入邊嘅所有嘢咧，到時候你交樓咧係會有喺入邊嘅，即係贈送到俾大家一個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大禮包。咁我哋睇下有乜嘢先。嗱，家具嘅話咧，我哋係會有餐台啦、凳啦，包括係梳化、茶几、電視櫃，同埋主人房嘅床同埋床褥係冇嘅。咁衣櫃啦、床頭櫃啦，咁同埋客房嘅床啦、衣櫃啦，主人房係有2個床頭櫃嘅。唔係喎，一個床頭櫃。咁燈嘅話咧就係比較簡單嘅呢啲燈嘅。咁到時候都需要自己再去裝翻啲。如果你覺得呢啲燈唔太好睇嘅話，自己可以上網去買，然之後自己再去裝翻嘅。咁家電咧係會有咩咧？有電視機啦、空調啦，空調係有3台嘅。咁一個係客廳嘅立式空調啦，主人房同埋
呢個2間房間嘅空調，即係2間房都會有嘅。咁啊，熱水器有，洗衣機有，消毒機有，冰箱係有。咁啊，窗簾咧，每間房嘅窗簾都係幫大家整好晒嘅。咁我哋入嚟睇下個格局先。咁首先入門嘅第一間房呢度咧，佢係一個屬於係陽台佈件去整嘅一個陽光書房嚟嘅。咁到時候交樓咧，佢係有一個欄杆喺呢邊，咁需要你自己再去作一個封窗嘅一個處理嘅。咁啊，我覺得即係呢間房佢採光係非常之唔錯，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啦，或者係一個入戶玄關嘅雜物室咁樣去用。係啦，睇翻你自己一個需求。咁入到嚟我哋客廳嘅位置啦，佢係呢個餐客一體一個 design 嚟嘅。咁睇翻餐廳嘅位置都非常之闊落嘅，可以擺到張6人台啦，6個人喺呢度食飯係完全唔會覺得逼嘅。咁如果係呢間屋如果係我自己住嘅話，我會喺呢邊整翻個餐邊櫃，咁擺翻啲咖啡機啊，或者係一啲好似啲榨汁機啊咁喺呢度，同埋整翻啲酒櫃嘅位置喺呢邊嘅。嗱，呢個係我自己中意嘅一個設計。咁啊，入翻我哋廚房睇睇，我哋廚房咧呢個位置唔算話特別細噶啦，115平方，我覺得呢個位置方方正正已經係好夠用噶啦。包括係我哋開發商咧都幫大家整咗呢個櫥櫃啦，我覺得呢啲位置都可以用到非常之即係利用到極致啊！好似呢啲咁樣嘅位置咧，佢都幫你整咗櫃。咁啊，呢個位置係預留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俾到大家嘅。咁啊，到時候揾 Suki 買樓啦，我哋都係會贈送到一個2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咁包含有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啦，包括係可以幫你去整翻一個即係下邊同尺寸嘅一個呢個消毒機去咗邊度啊？我哋可以幫大家換翻一台洗碗機，係啦，同尺寸嘅。咁揾 Suki 買樓咧就可以提供到呢啲服務俾大家。咁啊，我哋講翻我哋呢個廚房。咁我哋廚房到時候3件套一樣都係有嘅。啊，呢個消毒機我唔知佢擺去邊度啊。咁一般係呢個位置啦。咁啊，到時候可以換成洗碗機俾大家。咁同埋我哋嘅廚房位置都有預留窗，方便大家通風同埋呢個採光啦。咁平時如果係住得高樓層少少嘅朋友啦，咁如果係煮嘢食早上，我係完全可以唔使開燈嘅，比較慳電。咁我哋睇翻生活陽台呢邊嘅位置。咁生活露台呢度咧，佢其實都算係比較闊嘅，咁平時都夠用啦。好似攝影師而家企嘅呢個位置係已經幫大家預留咗呢個位置啦，插梳位啦，包括係呢個水龍頭嘅位置啦，再自己打翻個櫃喺呢邊。咁啊，洗衣機咧就係開發商會有贈送到俾大家啦。咁 Suki 咧都係會贈送到一台烘乾機俾大家。咁啊，到時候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可以喺呢邊封埋窗啊咁。就直接烘乾啲衫，咁就會比較美觀啲咁，同埋咧整翻一個電動嘅晾衫嘅一個衫架啦，咁拉落嚟，咁啊晾啲皮啊都會比較方便嘅。OK， 入翻嚟我哋關埋個窗先。咁其實打開呢個窗嘅話咧，其實可以做到南北通對流嘅一個效果嘅。咁我哋客廳呢度咧，我覺得都算係比較闊落嘅。咁到時候送嘅梳化啦，就唔係呢種有圖片嘅話，我放喺隔離啦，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咁啊個梳化會比呢個梳化更加大少少啦。咁呢個電視嘅話咧，就同呢個電視尺寸差唔多嘅。咁呢個位置咁其實坐低啦，擺翻個茶几，其實都算係比較舒服嘅。咁啊，如果你到時候係想喺呢度長期喺呢邊退休度假自己住嘅話咧，其實可以執得更加靚少少，即係可以再按照自己嘅設計再去裝修一下屋企。係啦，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主露台嘅位置啦。咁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長嘅，有差唔多8米咁長㗎。咁同埋咧，如果係我自己住嘅話，我會選擇封窗啦。咁一個就防塵，第二個咧就係睇起身成個客廳會更加闊啲嘅。或者好似佢咁樣擺張搖搖凳喺呢度，咁啊坐喺呢度睇住出邊戶景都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嘆。OK， 我哋睇翻休息區嘅空間先。休息區係有3間房啦。咁除咗第一間房間，咁呢邊休息區係有3間房嘅。呢度係洗手間位置，係乾濕翻嚟嘅。你見到乜嘢樣，到時候交樓都係乜嘢樣嘅。咁我哋第一間房呢個係連接翻我哋露台嘅
間客房嚟嘅，都可以用作去長輩房去用。咁到時候咧，床係有嘅，咁床褥咧需要自己去買，咁同埋又會送一個床頭櫃啦，同埋包括一個衣櫃同埋呢個空調嘅。咁其實呢間房咧，打開呢個窗啦，可以同我哋第二間房形成一個都係對流嘅效果啦。咁我哋成間屋嘅一個通風效果都係非常之好，包括係佢一個採光都係非常之正嘅，就唔會話會有一間房咧就會冇陽光入到嚟。OK， 睇翻第三間房，呢個第三間房係作為兒童房咁樣去用嘅，佢就冇用飄張台做榻榻米啦，佢係選擇做咗喺呢邊一個位置嘅。咁其實我覺得喺呢邊整翻個榻榻米會更加好啲，咁咪更加有位置擺翻我哋嘅衣櫃噶啦。咁同埋我哋呢邊嘅窗咧，一打開可以同我哋嘅長輩房啦形成一個對流，係啦，通風效果都好正下嘅。咁最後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咁主人房我哋到時候交樓嘅時候咧，喺呢個窗呢度係會有大欄杆俾到大家嘅，咁需要自己再去拆咗佢，然之後咧就睇起身就會好睇啲。咁但係如果有細路仔嘅話咧，安全着想其實亦都可以唔拆，咁因為佢係防止細路仔會打開窗，然之後唔小心即係都係安全第一。咁我哋呢邊係擺咗張2米嘅 King Size 大床啦。咁到時候交樓咧係會有一個床俾到大家，亦都係床墊需要自己去買。咁同埋一個衣櫃嘅。咁呢邊係整咗過渡式嘅一個衣帽間啦。咁到時候衣櫃就喺呢個位置，其實都算係比較大嘅。咁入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一個套廁嘅位置啦。其實同出邊個客廁嘅位置係差唔多嘅。OK， 咁我哋咧就睇下呢個單位咧，依家仲有1、2、3、4、5、6，仲有6套特價單位。咁圍到落嚟最平嘅一套咧就係125萬 ，total 125萬，係32樓嘅。咁單價咧係10863，一樣都係首期5萬蚊就可以上車啦。咁呢啲特價單位咧，佢嘅貨係確實唔多嘅，買一套咧就少一套噶啦。咁一陣間啦，我會將呢個圖片擺喺隔離，咁有需要嘅朋友咧就可以自取。咁如果係對呢個樓盤想了解得更加詳細嘅話咧，可以直接 call 我或者係後台私信我都完全冇問題嘅。咁揾 Suki 買樓咧，亦都係會贈送到一個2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俾到大家，而且咧可以折現嘅，你唔需要嘅話可以折現翻俾你。咁後期嘅一啲好似跟進翻我哋嘅手續服務啦，包括係收樓服務啦，我哋一樣都係一條龍嘅，所以你都可以放心。有興趣朋友記得 follow 翻我嘅 channel 啦，我係 Suki， 拜拜。